近日，珠海斗門樓市被一則神秘嘅信息搞動，鋪天蓋地嘅轟炸式宣傳，話佢憑借新規住宅100%嘅實用率，加國企背書，加100萬方大盤手作，加3.3米樓底呢4組關鍵詞，引發本地市場購房者同業內人士嘅密集打探。有人話佢係承接粵澳紅利嘅第一站，有人話佢係將湖景、學區以及成熟配套裝入社區，亦都有人話佢係重新定義咗珠海西部人居標準嘅標杆之作。呢個自帶懸念光環嘅項目就係大橫琴嘅琴湖學院。既然市場吹到咁行，咁阿輝今日就揭開佢神秘嘅面紗，睇下佢到底係驚喜抑或是驚嚇。首先，如果大家有定期關注斗門樓市資訊嘅話咧，就應該會知道琴湖學院係珠海大橫琴喺湖心路重倉嘅11宗地塊裏面嘅首個項目。佢佔位於斗門湖心板塊嘅騰日路以北、騰達一路以東，同斗門湖心路教育天花板嘅齊正小學、西湖學校以及嘉禾城相鄰。佔地面積係1.45萬個方，建築面積係3.9萬個方，綠化率係35%，總共由4棟住宅組成，容積率係2.76，總戶數係382戶，物業係珠海橫琴世聯雲城市服務，管理費係3蚊人仔，係一個相對精緻且純粹嘅社區。其中2棟同3棟咧係24層嘅板樓設計，1棟同4棟咧分別係16層同25層嘅塔樓設計，車位數係320個。主推嘅建築面積係68、83、94、97、113、126、127嘅精緻2房到4房，明年年底精裝交付。咁琴湖學院作為大橫琴喺斗門首個面試嘅項目，到底有咩唔一樣嘅優勢呢？第一，開發商背景，琴湖學院背後嘅締造者係珠江集團嘅下屬企業大橫琴置業。眾所周知咧，珠江集團係珠海最早成立嘅國有房地產開發企業之一。亦都係珠海最早進駐港澳嘅窗口企業，同唯一嘅珠澳雙總部國有企業。自1980年喺澳門創立至今，始終扮演住珠澳合作橋梁嘅角色，深諳珠澳兩地融合嘅發展脈絡。而大橫琴置業係珠江集團旗下嘅核心力量，更係名副其實嘅橫琴城市開發主力軍。喺橫琴，大橫琴置業以灣區戰略嘅視野，打造咗涵蓋高端住宅、產業園區以及商業綜合體等等嘅多元業態。所以佢唔單止係參與咗橫琴島嘅蛻變，更加係推動咗橫琴躍升成為國際級嘅合作平台，係真正俾時間檢驗過嘅橫琴專家。第二，產品力，如果你睇嘅樓盤足夠多咧，相信你都會好似我咁樣進入咗一種審美疲勞啊！你會發覺大部分嘅樓盤，要麼係靠概念堆砌出嚟嘅空中樓閣，要麼係只講性價比嘅剛需妥協。但係你睇完琴湖學院呢個盤咧，你會發覺好樓盤嘅競爭力從來都唔係初見嘅眼前一亮，而係住咗入去一段時間之後，依然可以拍住心口同身邊嘅人講：我冇揀錯。琴湖學院作為大橫琴置業喺西區首個新規住宅項目，以全齡化、全時段、全週期為核心理念嚟打造嘅全齡健康社區，你步入社區就能夠感受到佢用心。例如迎賓歸家動線嘅儀式感啦，係為咗令你每日返到屋企推開大門就能夠釋放疲勞感；而森林景觀中庭嘅綠植同步道，係為咗俾老人家晨練以及小朋友嘅娛樂天地；鄰里互動區嘅台凳凳咧，係為咗打破鄰居之間嘅陌生牆；仲有開放式嘅全齡段俱樂部，年輕人可以坐喺度飲咖啡傾偈，老年人又可以組團捉棋。雖然佢嘅公區面積確實好有限，但係自從你步入社區嗰一刻開始咧，你就會發覺每一個年齡階段嘅人都能夠喺呢度揾到自己嘅舒適區。第三，新規住宅得房率高。眾所周知咧，喺湖心路一帶目前仲未有新規住宅嘅產品，只有湖心路對面嘅湖心新城有一個龍湖天籟係新規住宅，所以琴湖學院係湖心路首個新規住宅。相對於同片區在售嘅項目咧，普遍都係8-9成嘅實用率，而琴湖學院通過科學空間嘅設計，令建築面積實現咗100%嘅實用率，每個空間都有附加值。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呢啲多出嚟嘅20-30%。對於剛需家庭嚟講，佢已經係多咗個完整嘅收納空間；而對於改善家庭嚟講咧，就等於係客廳能夠放多一種梳化，房間裏邊擺多張梳妝台。完全冇浪費嘅過渡，亦都冇唔湯唔水嘅轉角位，每一寸空間都實實在在咁樣用得到，呢啲先叫做真正嘅得房率高。第四，住得高，舊規產品嘅樓底普遍都係2.89米嘅，所以裝咗吊頂、掛咗吊燈，再擺翻個衣櫃咧，瞬間就會產生輕微嘅壓抑感。而琴湖學院咧，直接將樓底拉到3.15米到3.3米，喺珠海咧確實好少見，所以企喺室內咧，佢帶俾你嘅第一感覺就係通透。因為陽光能夠更加充分咁樣照射入嚟，就連空氣咧都更加順暢。
更重要嘅係呢種更高嘅樓底咧，能夠俾到空間更多嘅可能性。想裝複雜啲嘅吊頂都完全冇問題，唔需要為咗慳翻啲空間而委屈自己嘅居住喜好。第五，裝得落。大家應該明白一樣嘢咧，就係住家嘅終極考驗，從來都唔係啱啱住入去嗰陣時嘅整潔性，而係住咗入去3、5年，甚至係10年之後嘅狀態。而琴湖學院就通過科學設計嘅體系，從空間死角到立體佈局，全方位化解咗久住必亂嘅痛點，按需收納，精準分區，既解決收納難題，又提升咗生活品質。例如96個方嘅舒適3房，從玄關一直延伸到陽台，打造咗3米高度乘以12米長度嘅貫穿式收納牆。咁樣嘅收納空間就等於頂一間次房。再例如127個方嘅4房，全屋贈送嘅面積高達32.3個方，相當於一間主人套房嘅面積。就算係3代同堂6個人長住，後續仲有可能面臨家庭成員嘅增加、生活需求嘅升級同物品堆積等等嘅問題，佢嘅空間依然能夠保持從容嘅狀態，徹底解決長期居住嘅空間焦慮。第六，日常生活便利，項目緊鄰嘉禾城廣場同省一級嘅齊正小學以及西湖學校，教育資源較為突出。值得分享係齊正小學同時擁有廣東省綠色學校以及珠海市健康學校，仲有珠海市平安學校嘅稱號。佢嘅核心新綠藝課程喺省內甚至係全國都有一定嘅知名度。好多時候就係呢種篤定而從容嘅配套，決定咗房產將來嘅流通性。第七，眾所周知啦，斗門湖心片區嘅官方定位叫做富有濱江田園特色嘅宜居示範區。項目除咗緊鄰白藤湖之外，3公里範圍內仲有13個公園。正如2025年斗門區人民政府工作報告指出嘅，斗門區要聚焦共建宜居、宜業、宜遊嘅優質生活圈為核心目標。吸引眼球嘅賣點咧，我哋講得足夠多啦。咁不利因素有幾多需要注意嘅咧？佢又到底適唔適合你咧？睇完示範單位再同大家做個總結。OK， 我哋先睇一棟5樓嘅示範單位，佢係2梯4伙嘅，前邊2伙咧係96個方嘅3房2廳2衛，後邊2伙係最大積嘅127個方嘅4房2廳2衛。我哋先睇呢套東邊位嘅創意板房，佢入嚟係做咗個入戶花園嘅，但係咧比較好嘅咩咧？佢出邊仲有一扇門。就可以呢扇門就可以起到一個大量咁樣增加咗佢呢個私密性同埋安全感咯。咁入嚟有一個入戶花園，呢個入戶花園又同室內起到個緩衝過渡嘅作用。呢度係換鞋嘅地方嚟嘅。再睇翻佢呢個戶型，佢從呢個客廳到呢個陽台係半贈送嘅空間嚟嘅。咁全部飄窗台咧都係全贈送啊！飄窗台佢做得比較深，係成米呢個進深嚟嘅。跟住睇翻佢呢個室內，即係佢有個少少嘅缺陷就係從呢個入戶門到呢個主人房呢扇門啦，係形成咗門衝嘅啫，一開門就可以睇到呢個主人房呢扇門，有啲人可能會比較介意。咁睇翻呢度，一整面呢個到頂嘅呢個收納櫃咧，都係呢個交樓標準，一整面都係。跟住裏邊係一個常規 size 嘅32cm 嘅呢個進深，下面仲做埋包邊嘅，即係唔會容易吸塵咯。再睇翻佢呢個動區空間，6.9米嘅呢個大橫廳。大橫廳有咩好處咧？就大大咁樣增加咗個呢個室內呢個採光面，同時咧又可以減少咗呢個過渡嘅動線，去增加成個動區空間呢個利用率。我哋睇翻呢個陽台，同樣都係等寬嘅。佢呢個陽台都係6.9米呢個面寬，跟住2米呢個大進深。喺我哋東面咧就係白藤湖，甚至乎我哋仲可以遠眺翻呢個黑白面將軍山啦、紅鶴大橋啦，甚至乎十字門以及橫琴金融島。我哋正前面咧就係呢個西湖學校。呢個型係一個大面寬小進深呢個全面格局嚟嘅，相當於係一個洋房嘅居住體驗咯。但係成間屋嘅話，只有一個少少嘅缺陷，就係佢呢個窗咧開得比較細，可能會顯得比較壓抑少少。同埋咧，佢會俾出邊呢個96個方呢個戶型遮擋咗少少，所以發展商咧一般都會做翻個磨砂窗去做翻個隔離。跟住呢度係一個大雙門嘅呢個雪櫃位，跟住3節門都係個膠標嚟嘅。佢係4房2廳2衛嘅，本身呢度係有2間房嘅。為咗增加咗個空間呢個通透感咧，現時將中間呢一線飛檐長牆剝咗之後，就可以令到成個動區空間更加光猛、更加開揚。跟住睇翻佢呢個洗手間公區，佢做喺呢個位置咧，其實佢私密性相對嚟講就冇咁高，因為如果你屋企有客人過嚟嘅話，你需要貫穿到成個動區，即係個客廳位置入翻嚟正區先可以用到呢個洗手間。跟住呢間房，其實國企咧係比較有良心，因為佢真係俾咗個常規 size 嘅50cm 呢個衣櫃，咁呢邊仲打咗一線剪軌道嘅，即係如果唔打嘅情況之下咧，佢可以兼顧到比較從容嘅呢個3邊落床位嘅位置。呢邊係都係一個東南面，
呢個飄窗台，可以望翻呢個湖景。跟住主人房，主人房係個套間，呢邊係朝北面嘅寶光窗，跟住呢度一個衣櫃位，一整線係轉角位嚟嘅步入式嘅衣帽間，甚至乎帶埋一個寶光窗。跟住經常化妝嘅朋友應該知道啦，帶自然光嘅效果嘅話，喺呢度化妝情況之下係最好嘅。咁呢邊完全都可以兼顧到你三邊嘅落床位，係32.3個方呢個主人房嚟嘅。OK， 跟住我哋去睇翻佢96個方呢個單位，我哋啱啱計咗套價咧，就係10樓嘅單價就13400左右。而家我哋睇96個方嘅戶型，96個方咧，佢係北向，呢間房係按陽台佈建嘅，所以係半贈送空間。呢個客廳到呢個陽台呢個位置咧，又係半贈送嘅，跟住飄窗台全贈送。呢個型做得比較好嘅係咩咧？佢係名副其實嘅 LDKG 一體化嘅設計，佢係將成個廚房、飯廳、客廳以及呢個景觀陽台咧係完全融為一體嘅，完全冇分割感咯。跟住3節電門係交標嚟嘅，你打開嘅情況之下咧，又可以增加咗成個棟區呢個空間開闊感，關翻埋咧又可以完美咁樣隔離翻油煙。呢扇窗都唔係暗窗，可以望翻呢個中庭嘅。嚟到呢個位置就係雙門嘅雪櫃位，佢嘅客廳係做咗3.7米呢個開間，行出嚟正前面咧就係西湖學校，完全冇遮擋，所以咧你樓層高咗嘅情況之下，反而佢噪音會比較大啲。但係呢個一棟咧佢係冇遮擋，因為佢呢邊係望翻呢個操場噶嘛，同埋呢個湖景，呢邊係唔會起樓噶啦，就係操場。跟住咧仲可以遠眺翻呢個虹口大橋，甚至乎十字門，跟住裡面嘅正區。呢個型反而做得比較好啲，個洗手間外置出邊，跟住呢間房，呢間房就係功能屬性，就唔可以做房噶啦，都係明窗嚟嘅，可以望翻呢個中庭。再過嚟南面，即係如果你放一個1.5米嘅床嘅情況之下咧，呢邊仲可以做到個衣櫃，但係你就打唔到床頭櫃咧。如果你打咗床頭櫃，即係兩邊如果打咗床頭櫃嘅情況之下，就打唔到衣櫃，只能夠2選1。裏面嘅主人房套間，就可能有啲人比較介意，係因為佢直對噶嘛，一入嚟就係一個洗手間，有啲人可能會比較介意。但係佢空間感係比較闊嘅，入到嚟呢邊俾大家展示下，2米，睇翻裏邊嘅休息區。同樣啦，96個方，因為佢實用率嘅話係去到106%，所以咧佢就唔會話特別咁開闊咯。咁如果呢邊係做咗個1.5米嘅床嘅情況之下，同樣都只能夠要衣櫃或者要一個床頭櫃加一個衣櫃，其他嘅話就打唔到。啱先我哋報完價，呢個一棟嘅9樓去到11900嘅單價。我哋再拍埋4棟5樓嘅示範單位，個係2梯6伙嘅，有68、83、94同埋113。83、94同埋113咧，我哋就唔拍啦，就拍呢個68嘅兩房。68嘅兩房咧，佢同隔離呢戶68咧係共用一個門廳嘅，私密性相對嚟講咧就冇啱先我哋睇一棟嘅咁高。跟住入嚟就係同94一樣，傳統嘅 LDKG 一體化設計，將成個廚房、飯廳、客廳以及呢個景觀陽台完全融為一體，去增加咗成個空間呢個通透感同埋開闊感嘅腰正嘅廚房。同樣呢度係一個節電門交標，打開嘅話咧就可以增加空間開闊感，同埋關翻埋又可以隔離翻油煙。佢全部都係做咗呢啲斜級嘅油煙機嘅，即係斜級嘅油煙機。佢相對於傳統嘅頂級有咩好處咧？即係你操作嘅過程當中，你唔會容易撞親頭，同埋咧佢吸油煙嘅效果咧係會更加好嘅。呢扇窗都係明窗嚟嘅，跟住呢個雪櫃位，即係大家如果會睇過五洲家園咧，你會發覺人哋68個方已經可以做到3房2廳1衛嘅，但係呢度只係做咗2間房1個洗手間，但係你呢度同五洲家園係差咗幾千蚊嘅價差。睇翻陽台，只要你認住佢係朝西向咧，你就知道我哋正前方就係湖心路300米就係湖心路，南面咧就係西湖學校同埋齊正小學。往南面走5分鐘，行路5分鐘就去到呢個嘉禾城廣場噶啦。一睇翻佢呢個正區，呢間房係送咗一半面積噶嘛。如果你喺呢度放咗個1.2米嘅床嘅情況之下咧，呢度仲有少少落床位咯，但係就唔會好大。即係如果你放咗1.2米嘅床嘅情況之下咧，就得翻呢度嘅過渡空間。所以作為呢個功能屬性可能會更加好啲，或者做個衣帽間都得。跟住
公區洗手間，有明窗嘅主人房。主人房咧就如果你放咗1.5米嘅床嘅情況之下，就只能夠放多個床頭櫃。放咗床頭櫃之後咧，就放唔到呢個衣櫃。放到衣櫃咧就放唔到床頭櫃。所以如果你想放床頭櫃嘅情況之下，咁隔離呢間房就可能作為呢個衣務間嚟使用會更加好啲。啱先我哋計咗個價，中間樓層就1.1萬，跟住總價圍度落嚟就係75萬嘅。我哋而家落翻樓下。即使係新規產品，實用率再高，學區再好，配套再成熟，園林再精緻，佢都一定有需要注意嘅地方。首先係噪音影響，大家通過航拍鏡頭可見啦，項目周邊仍然存在待開發嘅土地以及道路，而且落樓就係2間學校，呢啲都會產生日常嘅噪音。呢個問題咁就直接同寧靜嘅居住訴求而相悖。對於單純嘅養老群體或者需要居家辦公以及嬰幼兒家庭嚟講，喺短期內可能都會成為呢部分市場嘅抗性。雖然項目有做隔音玻璃啦，但係確實冇可能全日都關窗。第二，社區規模同內部環境。項目總共只有4棟樓，屬於小型社區。相比大型社區嚟講咧，佢內部配套嘅種類同規模相對有限。此外，雖然有35%嘅綠化率，但係小型社區嘅中央園林面積同層次感肯定不如大型社區。若然你偏好靜物感同低密度嘅居住環境，咁小型社區可能係優點。但係，若然你睇重大型社區嘅豐富園林同多樣化嘅公共空間，咁就需要實地感受佢是否能夠滿足你嘅預期。因為中意大型社區嗰種濃厚嘅居住氛圍嘅客群咧，會覺得呢個體量嘅樓盤會缺乏煙火氣同歸屬感。咁琴湖學院呢個盤到底適合啲咩人群？又需要勸退啲咩人群呢？我個人認為適合佢嘅人群有以下呢5類人。第一，剛需家庭，尤其是首套房嘅家庭。琴湖學院有超過100%嘅實用率同精巧嘅戶型選擇，能夠最大化咁樣利用面積，可以滿足基本嘅居住需求，避免咗空間嘅浪費，而且總價嚟講咧相對可控，適合預算有限但係追求功能性嘅家庭。第二，重視學區嘅家庭，項目同省1級嘅名校相鄰，教育資源優質，適合有學齡兒童嘅家庭長期居住。第三，注重居住品質同細節嘅改善買家。項目有3.15米到3.3米嘅樓底，加科學收納嘅設計，以及全齡化社區規劃，能夠提升長期居住嘅舒適度同空間嘅從容感，適合對居住體驗有更高要求，並且希望避免久住必亂嘅家庭。第四，認可國企背書以及長期價值嘅客戶，珠江集團大橫琴作為國企開發商，交付品質更有保障，適合偏好穩健品牌嘅買家。第五，工作通勤族。項目靠近香海大橋同珠海大橋以及紅鶴大橋，適合自駕通勤往返香洲、金灣以及港澳嘅人群。而需要謹慎考慮或者需要勸退嘅人群呢，係以下呢2類人。第一，對噪音高度敏感嘅人群。項目緊鄰學校，上落課嘅鈴聲同廣播聲，仲有待開發嘅道路，都會產生日常嘅噪音干擾，唔適合需要絕對安靜環境嘅人群。第二，偏好大型社區嘅氛圍者。琴湖學院只有4棟樓，一共382戶人嘅小型社區，缺乏大型社區嘅園林層次感同豐富嘅公共空間以及煙火氣，難以滿足對社區規模有一定要求嘅買家。再簡單啲嚟講咧，琴湖學院係一個針對特定客群，例如剛需、學區、改善買家嘅精準產品。佢憑借高實用率、國企背書以及教育資源，形成咗差異化嘅競爭力。但係佢嘅噪音以及社區規模等等嘅因素咧，就需要你根據自身嘅需求同埋長期嘅居住預期嚟理性權衡。若然你優先考慮學區、功能性以及品牌保障，我認為佢係值得關注嘅。我係輝，我哋下期再見。